有冇啲好玩啲嘅嘢噶？想玩接龍遊戲就揸住我隻耳仔啊！喂，好啊！我好耐冇玩過動物橫丁嘅接龍遊戲啦。哇！動物橫丁嘅接龍同平時嘅接龍有咩唔同噶？小美，你想知道有咩分別？不如等我哋3個示範俾你睇啦，咁你就知道噶啦。動物橫丁嘅動，乜唔係由最尾嗰個字駁落去嘅咩？動物橫丁嘅接龍遊戲一開始係咁噶。你唔好問咁多啦，企埋一邊睇啦。動作快到睇都睇唔到。倒瀉水拍俾三尾先生鬧完人之後就即刻舒服晒。曬完太陽之後小心變到我咁黑。健太你已經輸咗啦！你咁講係唔啱嘅，你輸咗咧。乜用黑字做尾就會輸噶啦？健太要接受懲罰啦。健太要出局啦！健太去咗邊度啊？去咗邊啊？唔知咧。佢已經唔喺度，你唔使理佢噶啦。跟住就玩扭扭擰擰式動物橫丁接龍啦。咩？扭扭擰擰式啊？由動物橫丁開始。阿拉伯、波多利亞、美國、加拿大。我明啦，只要講出地方名就得。諗到啦，慕尼黑。伊莎，你最後嘅係黑字，所以你已經輸咗啦。係喎。最後係黑字音就會輸，邊個定遊戲規則噶？咁樣你要接受懲罰啦。伊莎嘅懲罰就要變成山定先生個樣1個月。好啦，輪到小美同我玩。我唔玩啦，唔使客氣啦。小美，你唔想同小二玩接龍遊戲咩？冇，你冇用啲咁嘅眼光望住我。係啦，派咗你啦，等我同你玩啦。好嘢啊！不過咁喎，你將伊莎同健太變翻原狀先啦。小二復活光線，復活啦！咁今次用乜嘢方式玩啊？你話用咩方式啊？乜有好多方式嘅咩？喺動物橫丁玩接龍遊戲嘅方法大概有5000種咁多個。5000種？全部寫晒呢本書度。小美，你中意玩邊種啊？高門式、武士式、組門式、微生式。就咁睇個名啊，點會知道係點樣玩喎？就玩呢個可利拿式。佢講真噶，不過呢個係小美佢揀俾我哋玩噶。咁又係。咪住先啦，我可以揀過第2個噶。係咁好啦，可利拿式動物橫丁接龍而家開始。動物橫丁嘅位置就喺嗰度門後。後生。哇，我哋真係嚟咗後山。可利拿式動物橫丁接龍係可以即刻去到你所講嘅地方嗰度噶。吓，犀利啊！呀哈，呀哈，呀哈！哇，啲空氣好清新啊，就係呢一種味道啦。喂，不如我哋野餐啊！我就唔會做啲咁無謂嘅嘢啦。男子漢梗要去爬樹噶啦。不如我哋嚟個旋轉大車輪啦！咩係旋轉大車輪啊？哇！小二，喺電視機前嘅小朋友千祈唔好學佢咁啊！你哋啊，快啲去搵翻小二翻嚟啦！唔使擔心噶，只要繼續玩接龍遊戲嘅話，我哋就可以一齊去到另一個地方噶啦。哦，原來係咁。跟住就輪到伊莎你講啦。我最後係山字，所以你要由山字筆落去。生滿如期嘅金槍魚，準才，你點會講金槍魚都有噶？三平先生養嗰隻龜仔。嗨，你喺度講乜嘢啊？你要講地方名出嚟先得噶嘛？山區裏邊嘅生物調查隊。邊度嚟噶？而家好似仲衰過之前咁噶。我哋呢一隊調查隊而家正深入大陸未開發嘅原始森林進行探險。唔係啊嘛？唔通係我做功課嗰陣去過嘅森林？隊長，唔係我係隊長嗎？我啱啱發現咗有啲神秘生物嘅腳印。呢啲唔通就係嗰隻奇珍異獸嘅腳印嚟？小二，你冇事啊嘛？等陣啦，唔好走咁快啊！我哋一定要追隨住隊長，跟埋佢去啦！知道。小二光線！哇！呢一隻奇珍異獸比之前調查過嗰一隻神秘生物兇殘好多倍啊！救命啊！醫生！小二佢
變成咁嘅？佢唔係小二，雖然個樣真係生得好似啊，照我睇佢應該係真獸小二怪。小二怪？咁醫生俾佢捉咗去邊啊？可能已經變成小二怪嘅晚餐啦。點會噶？如果想救伊莎，要由調查隊嘅隊接駁落去，等我哋可以一齊去到另外一個空間裏面。我知啦，跟住應該輪到我噶。用隊字嚟開頭嘅就係隊長最叻係雕刻。你再用黑字做尾音嘅，我罰你變成山並咁樣啊啦！喂，小美啊！我唔要變成咁啊！隊員大家一齊玩刺激嘅太空戰爭遊戲。咁快又去咗另一個地方啊！好嘢！小二弊啦！連醫生都係咁。Over，呢度係小美，健太聽唔聽到啊？應下我。係，呢度係健太，你講啦。小二同醫生都被擊中，我哋就嚟全軍覆沒啦！小美，一人都係因為你啊，係你講太空戰爭遊戲先至會咁噶。但係我當時諗唔到講咩先啱啊嘛。連我都支持唔住啦。跟住輪到健太你啦，快啲諗下戲字開頭有啲乜嘢啦。咁急叫我點諗喎？真係啊，一定有噶。諗下啦，有田又有魚塘，仲有牛同豬呢啲動物。牧場係動物環丁。真係啊，用戲字開頭嘅地方你一定諗到噶。嘿，健太啊，唔該你睇下呢邊啦。希之龍田。答啱啦。我唔玩啊！呢個咩接龍遊戲我唔想再繼續啊！我咪同你講過噶咯。喺動物橫丁，每年都有好多動物因為玩呢一種可憐鬧式接龍遊戲而失咗蹤噶。唔得啊！我一定要翻去自己屋企嗰度啊！係咁，我哋要小心啲玩，唔好再亂咁噏啲地方出嚟啦。OK，跟住就係輪到伊莎啦。係用田字開頭嘅地方，田園棒球隊喺比賽反敗為勝啊！好嘢啊，贏咗啦！勝利嘅歌聲。個個都中意聽我小二嘅歌聲。醒緊服務嘅搬屋工人。你好，我哋係搬屋工人。人人都中意喺花園度種下花。呢度係我屋企嘅花園。好嘢，我翻咗嚟啦！點解咁嘅？呢度仍然係接龍遊戲裏面嘅超空間嚟噶。要真正翻去你屋企，就要繼續用花字駁落去，先有機會翻到小美嘅屋企噶。我咁噶，我諗唔到有啲咩可以用花字駁落去啦。小二，你哋諗下有咩辦法啦？喺花園度有鱷魚同雞。鱷魚同隻雞互相追趕。趕住翻屋企。呢一度，我真係已經翻嚟自己屋企。係啊，已經結束咗啦，小美。係我自己屋企，係我間房啊！跟住我哋就玩打零式動物橫丁接龍遊戲啦。唔玩。